觀眾，首先這個是我們只要有電影這個所謂 channel 的第一集，我是舒淇，馮慶琴，或者我首先解釋一下為什麼我們會無緣無故會想著set up 一個這樣的節目的形式，就是跟大家談電影。其實很簡單，就是第一，當然這個媒體其實已經是普遍了很久了。第二就是其實我們一直都籌備著多些類似的節目的形式的，或者未必一定是 YouTube 啦，可能是 Patreon 啦，這樣那我做事是慢一點的，所以拖下拖下拖下，就覺得都是不要拖了。同埋呢就倒不如我們用一個比較快捷一點的形式，即首先推出了先，讓我們習慣這個模式，同埋都希望跟大家可以多一點的溝通先。所以這個節目就引用了我以前一個算是寫得比較久的專欄的一個名字，就叫只要有電影。咁對我嚟講就好簡單嘅，這個世界只要有電影我就好滿足噶啦。咁當然仲有其他我想滿足嘅嘢啦。咁但係如果真係冇嘅時候咧，只要有電影啦，咁我就好中意睇電影啦，好中意講電影啦。咁以後我就都會朝住呢個方向啦，同埋盡量揾一啲大家都好中意傾電影嘅人一齊上嚟傾啦。咁就可以記錄低一啲嘢，一啲諗法，亦都同大家分享一啲諗法。我們第一次呢就選了這排都很多人討論的一部日本片，就叫做《偶然與想像》，就是導演就是濱口龍介。濱口龍介其實以前在香港上映的電影，長篇電影第一部而已，正式公開上映就是《Asako 1 & 2》，這個是第二部啦。我們暫時不要說《Asako 1 & 2》，不要那麼岔開。這個電影也在很多朋友中間引起了很多的討論。它有趣的地方就第一就是它是一個短篇故事集。其實濱口龍介拍很多短片，獨立的短片又有，或者它的戲有幾個短片合成的，似乎這部是第一部，就是打正名號的一個短片合成的作品。也都聽說它不只是戲裡面的三部短片，其實它構思了七個短片，都是有一個名題的，就是《偶然與想像》，就是個片名。在英文方面呢，其實它多了一些東西，它英文呢就是叫做Wheel of Fortune and Fantasy， 有一點不一樣的。當然加了一個 Wheel 字，這個 Wheel 就是一個輪，就是一個輪迴或者一個 cycle 樣。 Fortune 它有跟偶然有一點分別的，它是 Fortune 有一點它多些跟生命多些有關係的，甚至那個是有一點得失的意思的，即係有少少得著嘅，即係幸運嘅成分嘅。咁 fantasy 咧同想像又我又覺得差，即係有少少分別嘅。想像其實係好似大啲嘅，好似實在啲嘅。雖然佢都係一個比較虛渺嘅嘢啦，但係 fantasy 咧就好似多啲係幻想嘅成分，多啲係有些不實際。當然這個兩個落差未必一定 有必要去討論的，但是只不過我是覺得因為個片名是這樣，有這些元素，所以好似乎在朋友之間或者在社交媒體看到很多評論，就很多人就真的很執著這樣去討論這兩個元素在戲裡面怎樣發揮，又或者好像跟講緊人生一啲嘢啊，咁然之後就牽涉到喺人生裏邊兩個元素係點樣樣咧。咁但係我就覺得好似講嚟講去咁，有啲嘢其實好顯著嘅啫。譬如偶然，咁三個戲裏邊，佢都係一個有偶然呢個元素啦，個故事發生，甚至完結嘅時候，佢都多一次偶然嘅。我覺得係一頭一尾都有兩個偶然嘅。咁但係想像點喺呢偶然之後？
係佢係運用到咧，又或者點樣係影響到即係佢講故仔嘅方法咧？個關係喺邊度咧？咩叫 exactly 咩叫想像先？其實成個故仔都係想像噶啦，即係咁樣。咁呢啲我就覺得好似講嚟講去都係好停留喺一個好表面嘅層面上高。咁所以我就即係我自己都即係睇咗三次啦，我都喺度即係諗緊好多呢啲嘢，我就越諗越覺得好有趣，同埋我都想即係第一陣我會講一講，我覺得係咪即係我哋俾呢啲嘢反而限制咗咧、箍住咗咧，而係去忽略咗即係戲裏邊可能導演想我哋最 enjoy 嘅嘢咧，即係咁樣，咁所以就揀咗呢套戲做開頭咯。你之前係都中意嘅，我意思係佢之前嘅戲啊。其實一直好中意呢個導演嘅戲嘅，咁都要離身一下啦。佢有一套戲係五個鐘頭長嘅，叫 Happy Hour。咁香港亦都有一次喺香港獨立電影節裏面有放過。咁但我其實我都有個 DVD 嘅，我就仲未有時間去睇，好想睇嘅。咁其他佢幾套長片我都睇過，亦都睇過佢三兩部嘅其他嘅短片嚇，我就好中意嘅，一直都好中意嘅導演。咁同埋佢其實由佢學生時期嘅作品開始到而家，佢都係差唔多套套戲，唔係差唔多，係直情每一套戲佢其實個 budget 都好低嘅啫。甚至你可以話個規模，表面上嘅規模都好少，即係好細嘅啫，都係幾個人之間嘅戲啊，都係文戲啊，或者甚至你話文藝片都得嘅。咁場景啊嗰啲嘢，冚唪唥都係好平常嘅。咁我亦都覺得即係。在今天來說，其實這件事很帶給我們很多啟示，很多啟發，特別是現在我們香港拍攝的越來越即個環境越來越差，也都越來越個經費越來越短絕，有很多東西其實是不是我們可以有些嘗試是學習一下呢，所以一直對這個導演有很大的興趣。所以我講回轉頭，如果說剛剛看這套《偶然與想像》，我應該上次是不是電影節目？電影節第一次是電影節目，是閉幕的，第一次電影節目，我都覺得很好看的，即很深刻。最近他再公映，我就找了個時間再看一次。但也都坦白說，我現在不是，即我覺得自己年紀大了，不是那麼容易說我看完然後即如果那部戲真的是一部可能自己覺得好看的戲，我未必會那麼容易有一個見解，所以現在我又很少會說一個叫看法出來，我覺得自己不是太有看法，即我意思面對著一些可能我覺得拍得挺好，我要想很久究竟他做了些什麼呢。我記得我剛剛看完這部戲的時候，其實我會回轉都是在想套戲好的地方，而且它也很 entertain 到我。但是一般譬如可能在很多人的說法裡面講，裡面譬如講人的什麼啊，可能一種關懷又好，什麼都好，我不知道他們的措辭啊。不過對我來說就好像，其實講來講去都是這些，就是它套在哪裡都可以，這種講法。不過我覺得有一樣嘢就好似我最初有同你講過嘅，睇完電影節嗰次，我話啊，佢好似我睇過嗰啲短篇小説一本嘅。咁當然佢之後改《村上春樹》啦，其實《村上春樹》都有好多古仔係短篇古仔，即係唔係佢早期嗰啲，佢中後期嗰啲咧，好多時佢都會講好多巧合嘅，講好多不可解釋嘅嘢，甚至乎佢自己試過去一次，即係嗰陣時，我記得佢好似係做《發條鳥年代記》嗰本小説嘅個 research 咧，佢去過入邊有提到嗰個洛門漢喺，好似係喺中蘇邊界嘅一個地方嗰度，佢喺嗰度又遇到個唔知地震啦，定乜鬼，我唔好記得。總之嗰個都係一個佢覺得，點解會發生一樣咁嘅事？呢樣嘢係理性上邊唔係太可以解釋嘅，譬如可能遇到一些神秘的事物，我覺得這件事其實在我近年看的戲裡面其實是沒有什麼的，
香港電影冇乜啦，外國嘅電影都冇乜啦。當然佢哋外國有，佢咪話嗰個係遇到鬼啊，或者其他嘢。佢好似大家越嚟越唔相信一種好似，譬如你可能會因為姻緣嘅際會，可能因為一種緣分，或者某個時機你認識到一啲朋友，經歷到一啲嘢，而嗰樣嘢可能改變咗你嘅對過去嘅一啲見解，或者對未來嘅一啲諗法都可能改變咗。咁我自己覺得呢一樣嘢係我睇，譬如佢可能我有睇 Happy Hour 嘅，咁我覺得都好誇張嘅，佢嗰種對日常嘅描寫啊，同埋好肯定唔係一個自發性嘅嘢嚟嘅，佢入邊應該有好多人個 script 入邊 support 咗啊，同埋個演出好犀利啊，咁但係佢依然係有講到一種譬如你對生活嘅一啲體會啊之類咧，我覺得都好點講咧，好係而家嘅戲入邊我唔會點見到啊。同埋佢個文本，即係佢對於呢一樣嘢嘅重視，或者可能我才頭先講話睇《偶然與想像》，佢對於兩個人之間，我哋坐低傾偈傾咩咧？好有耐性啦，佢又唔會覺得。我咁樣傾呢一樣嘢，你唔想睇啦。所以我覺得種種原因，我都覺得可能喺今時今日係好值得去諗呢一樣嘢。如果你做創作嘅話，即究竟我哋，譬如可能你頭先咁講，可能 budget 而家冇咁好啦。咁嚟緊會係用一個乜嘢嘅方法去製作電影啊？當然，我哋可能 focus 咗喺佢。譬如好 low budget 啊，即係睇落去起碼係一個未必係好貴嘅戲。咁但係其實都唔單止一樣嘅，佢係佢個，我成日都覺得佢哋係佢哋個文本啊，佢哋對生活嘅一啲睇法咧，當然有佢哋嘅特色，佢好纖細嘅嗰個部分。咁我覺得呢樣嘢係同我哋嘅溝長一樣嘅。但係佢相信嘅嗰啲部分咧，即係譬如人與人之間會發生嘅一啲可能性，佢可能亦都。是理性的有些東西，我覺得這個部分現在我很少見到，即等於我看 Shake 他的書裡面，他有說過即非理性的部分是戲劇最需要的，但我們現在不是很多這樣東西，我們很多時候會說的一些很理性的東西，全部東西都是一種設計有某個目的，甚至乎我看評論都是這樣的，即他們即我 highlight 那個評論，我覺得那個評論沒有令到我覺得對那樣東西的想像多了，他們通常就是容許我串別地說，他們的感覺就是老夫子那樣，有六格東西，那個六格東西第一格叫耐人尋味，他到最後就是說那樣東西耐人尋味，那樣東西叫有仇必報，那結尾就是有仇必報，即是我覺得是一些很枯燥乏味的觀點，沒什麼興趣看他們說的東西。我都是的，就是我覺得他這個創作方法很多人呢，即等於即很多，現在首先講很多評論的人先，就去看某一個作者的戲的時候呢，他是很容易去曲一些東西來去即代替了所謂的一些的評價，譬如因為不嬲六界即的戲很多對白差不多90%都是對白，於是很多人就立刻說依類老馬了，然後就說近一點的就是紅上秀咯，就是這樣，好像似乎依類老馬代表的紅上秀，即或者紅上秀都是依類老馬，就是這樣，即代表的東西就是講很多戲都 是很多對白的，那是不是就是很多對白就一定是依類老馬呢？奔口六界當然，我看到他電影節嗰個之後嗰個接受訪問啊，即係訪問者首先係咁提出啦。咁即係奔口六界都同意嘅，佢話好中意依類六界，依類六馬咁樣。咁但係中意咁到底佢即使係嗰個影響啊，那個其實都唔重要噶嘛。即係而且好顯著就係、是、即係一個東方咧，一個西方啦，城市亦都係啦，即係一個巴黎，一個東京啦，或者東京仲係東京以外嘅啲地方。即係那個地理的環境的結構已經很不一樣了，因為其實伊魯馬對個地理個環境啊個城市的結構是真係幾 sensitive
咁 anyway， 即係我就覺得呢啲係好，其實無助於，亦都唔係一個好好嘅、好有用嘅即係評論嘅方法咯。咁另外就係、是、佢即係你正話提到嗰個文本嘅問題啦，即係咁喺嗰個訪談裏邊，佢其實佢都講咗，佢話我好多即係差唔多大部分嘅都係寫出嚟嘅，啲演員好少係即興。都是跟住個對白講，咁呢樣嘢就睇得出，即係佢對創作嗰個睇法。嗯，即係當然創作有好多方法嘅，你即係帶出嚟。當然有一樣嘢亦都係我哋限制咗我哋對呢個戲或者對所有外語片嘅一個即係比較更加透徹嘅準確嘅認識啦。就我哋唔識嗰個語言，即係我哋唔知道即係到底喺日本嘅語言裏邊，即係佢嗰啲人講。嗰啲嘢到底係好自然啦，好生活化，定抑或係其實未必嘅，定抑或其實佢係好貼切，即係對嗰個人物嘅背景講啲乜嘢嘅説話，即係呢方面係好貼切嘅。嗯，定抑或點樣樣？因為就咁睇呢套戲，佢好多討論嘅其實。嗯，我啲討論即係翻譯咗出嚟，即係我哋吸收有一個問題啦，即係我哋吸收嘅就係中文嘅文本喎。咁但係到底係咪真係即係嗰樣嘢係咁？咁日常咧，我哋呢樣嘢都唔清楚。反而我哋喺香港戲、本土嘅戲，當我哋有啲咁嘅討論嘅時候咧，即係觀眾咧就反而話：喂，好唔日常喎！即係其實呢個日唔日常，其實唔關係咪話好認真地討論啦，甚至係好哲學性地討論啦，好文绉绉地討論啦。其實唔關呢個事噶嘛，係關個人物嘅事噶嘛，係關個人物嘅背景，佢係咪嗰種人？或者係咪嗰種習慣嘅問題？咁所以我覺得呢啲嘢後邊嗰個落差咧，就好難，即係好容易就左右咗我哋，或者係誤導咗我哋，即係對一個電影嘅睇法，或者係甚至係甚至係我正話所講嘅嗰種即係 enjoyment 啊。咁去翻，我想講嘅一樣嘢就係、是，或者講咗呢樣嘢先啦。其實我睇嗰幾次，或者甚至我睇佢嘅戲咧，係同我最近，因為最近我都因為疫情咧，亦都即係咁，我就當然睇多咗串流平台啦，即係譬如 Netflix 嘅我都比較少睇嘅，睇得最多係 Criterion Channel 啦。咁我睇好多舊戲嘅，特別係即係荷里活30年代至到60年代或者70年代初嘅。咁30年代至到50年代嘅大量嘅咧，幾乎主力都係一啲 studio film， 即係所謂片廠嘅片。咁嗰啲戲入嚟，你可以話都係幾脱離現實，因為片廠話去到最後都係好少實景嘅。咁嗰陣時嘅形式咧，坦白講亦都比較好 general 咁講，你仲話文學性啦。但係其實佢真係第一嗰啲編劇好多真係文學出身啦，例如佢真係寫嘅文本係你。聽得到咧，即係以我哋英文嘅水平咁去感覺咧，都係幾 written 嘅，即係寫啲對白出嚟都未必，起碼就係、是、亦都可能因為年代嘅原因啦，我哋都似乎今日聽英文嗰啲對白咧就唔似，但係嗰陣時嗰種用字啊嗰啲都一樣。咁但係個感覺當然又好似好流暢啦，佢哋講得好似好順啦，即係我哋唔覺得完全有嗰個自然嘅感覺啦。咁另外其實最突出一樣嘢咧，我就覺得。因為他們那時候很多戲都是所謂的言情劇或者通俗劇 melodrama， 是很多情節的，很多情節的起伏、都挺大的，甚至其實真的很多巧合、很多意外、很戲劇性的。但是我一直看呢，我就不覺得那樣東西是現在人看就很容易、很煽情、很灑狗血，或者哇、你得個講，你講完了這麼巧合。但我一直看呢，我感覺就不是，反而我感覺到另一樣嘢就係佢哋好識講故仔，嗰個講故仔嘅方法令到我好專注，一路去 follow 個故仔，亦都係因為咁樣投入咗個故事，投入咗個人物，令到我好感受到咧。雖然係睇 mon 啫，但好感受到嗰個人物嗰個情緒嘅起伏，對佢嘅悲喜命運嘅嗰個交替啊，即係嗰啲嘢咧，我都有陣時都會睇到想喊啊！笑又好笑啊，即係好似翻翻去好 basic，
好基本，我哋去聽故仔、睇故仔 ，which is 其實就係即係 drama， 即係故事嗰個樂趣。咁呢個我就喺覺得喺北歐龍界，當然個味道唔一樣咧，因為始終係唔同嘅年代。但係譬如我睇北歐龍界，特別係即係偶然遇上咗呢幾個短片咧，我就覺得翻去呢啲樂趣，好佢娓娓道來之餘咧，好引人入勝，即係我就覺得啊好舒服。因為那個舒服不是我們經常說、啊、好像如沐春風，不是那種的，但是總之就、啊、突然間自己都變得很有耐性去聽，還有很想 find out 一路那些人物的對話的時間，其實那些人物的對話裡面呢是一種我們叫做理論性一點說就叫 exposition， 就是人物的展現，或者是我們透過這些對白呢，其實是一路知多啲嘅人物，其實知多啲，知多啲，無論佢係而家或者係過去，都知多啲佢哋嘅經歷啦，知多啲佢哋嘅性格啦，慢慢慢慢嗰樣嘢成為咗好立體嘅嘢。到最後好似佢嘅動作，佢嘅一啲決定，我哋係似乎係 between 理解同唔理解之間。有陣時候覺得啊好理解，有陣時候覺得咦仲有啲嘢係唔理解，點解會係咁樣咧？咁但係呢樣嘢咧，反而咧就令到我哋產生我哋自己嘅想像，又或者係咪導演要求我哋喺呢啲咁嘅唔理解裏邊去用我哋嘅想像去填補翻佢？當然我哋填補係按照住嗰個人物嘅機理啊、故事嘅機理去做。咁呢樣嘢我就覺得係其實先至係翻去創作或者電影創作、故事創作嘅一啲好基本嘅根源嗰度，咁就令到我覺得好 fascinating。咁我好同意，譬如如果講緊以前舊嘅好莱坞电影，即係我自己睇，當然嗰個閲歷即係睇嘅數量同你爭好遠，因為好多我都冇機會睇，或者佢太多英文我睇唔掂。咁但係如果能夠睇得到嘅，我都會覺得佢哋當年對故事咧，我自己諗咯，即係大家可能以前入去，好似我哋睇粵語片啊，其他舊嘅電影，你入去係睇一啲可能你經歷唔到嘅嘢。嗯，係。即係入邊有好多，可能有啲係好奇情嘅嘢啊，有啲可能係一個好波瀾壯闊嘅歷程啊，或者好轟烈嘅戀愛啊咁樣。咁我覺得嗰陣時佢哋對故事呢一樣嘢嗰個，即係點講咧？嗰、那個需要咧，即係觀眾。跟我們今天就有點不一樣了，我覺得現在是複雜一點的，即是大家搞到可能要沒那麼簡單，我只要聽一個故事，因為中間可能對於這件事的革新或者一種藝術上面的探索有很多改變出現了，環境都不一樣，我們真的很不專注，是的，他當時即一入去戲院，真的他們真的心理上已經有很大的準備，我要投入去那個世界，亦都係一種好重要嘅 entertaining 噶嘛。即係我哋自己俾咗自己入去個故事世界，係啦。你亦都會相信佢噶嘛。嗯，我覺得而家係複雜啲啦。咁但係我係認為，好似《奔口龍界》而家譬如偶然與想像咁樣，佢好有心機去慢慢將一樣嘢講俾你聽。當然唔係咁簡單，我覺得佢咁樣寫。是很難的事，你怎能夠可以很容易覺得第一段兩個女仔在傾緊嘢，可以 hold 一個咁耐的車廂裡面的一個咁長的對話，而你覺得觀眾是可以繼續下去咧，即係聽落去。咁我覺得佢個內容或者佢裡面循序漸進的一啲變化咧，個懸念啊，所有嘢咧都係而家真係可能唔係聚焦喺呢度。所以他突然間變了，我覺得這個字眼雖然有些老套，但是是有些清流的，即是有一股清流的，即是他突然間沒有了一種我們，即當然現在很多人很隨便說的，說、啊、這套戲很樸實，這套戲又怎樣怎樣，我就覺得不是那麼多戲很樸實的，是不是那麼多戲很所謂他們說的 很 humble 或者之類，但是這部戲呢，它真的有一種感覺給我呢，因為我覺得它相信故事本身那個能力，我就覺得這件事應該我
已經好耐冇睇過，所以我自己睇我最 enjoy 嘅可能就係、是、好似睇故事書咁咯。以前、當然佢係一個唔係細路仔睇嘅故事書啦。咁、我呢個有啲啟發嘅，有啲啟發嘅。